你係咪癲咗啊？啱啱開年你就辭職？我爸媽叫我辭㗎。點啊？你阿爸媽仲妒忌你有工返啊？佢哋叫我返去陪爺爺嫲嫲、公公婆婆玩。玩？你唔使返工啊？我唔需要啊！我爺爺一個月退休工資有15000，我嫲嫲有6000幾。哇，咁高㗎？咁你公公婆婆呢？我公公一個月12000，我婆婆一個月7000幾。哇，咁你仲幾識投胎喎？但係你都要存啲錢吧？你唔使買樓嘅咩自己？我唔需要啊，因為我爺爺有5套房，我老豆同我都係獨生嘅。真係識得投胎。咁即係話你好快就可以實現財富自由啦，可以自由自在咁生活咯喎。係啊係啊。仲係啊。好啦，你去財務嗰度結下啲工資走啦。唔使啦，老闆，嗰啲錢就送俾你啦。我睇你公司人工、水電、房租壓力咁大，應該撐唔到幾耐咧。就算能撐落去，你都會油盡燈枯。太可憐啦，老闆，保重啦。